咁嗰陣時做所有嘢之前都係拳頭行先嘅，咁啊打爆咗人哋個頭咯。後生仔血氣方剛，一念之差好容易鑄成大錯。追數啦，臨朋友啦，好多時一啲不法分子透過網絡咧招募呢班年青人揾快錢，幫你做呢啲違法嘅事。睇商業嗰啲啊，你想睇商業嗰啲啊？嗯。社會提倡家長、學校、警方、社工四方協作，幫助青少年重返正軌。一開始好迷茫嘅，唔知點樣做好，俾人停咗課。其實主要係有啲老師同埋社工都有跟進咯。迷途知返，唔想再做出非常行為，立定決心好重要。我成日一次又一次坐監，唔知點解好似死人尋舊路咁又行翻轉頭。我最終個問題就係我嗰個圈子，我冇去斬斷佢。各位同事，大家早晨。今天我們會進行一個打擊高利貸及非法收受活動的行動。超過20宗的收受案件，預計我們今天的行動將會拘捕多名未成年的人士，在拘捕的過程中需要安排一個合法的成年人陪伴。在東九龍區發生的非法收數的案件有上升的趨勢，有不法集團有可能他會用不同的理由的方法去令到一些年輕人去參與一些非法的收數活動。年少無知容易犯錯，不過現今社會更加複雜，青少年犯事的成因越來越多。根據警方數字，2021年首兩季青少年犯案大約有1500宗，以毆鬥和刑事毀壞為主，其中包括林紅友等非法收數行為。而東九龍區的青少年犯案率亦都有上升趨勢，今年上半年已經有336宗。可以發泄壓力啊，出下一身汗啊，絕對係可以鍛鍊到一個人嘅意志力。19歲嘅阿豪喺中一嘅時候接觸到泰拳，自此就中意咗呢一項運動。佢喺學校嘅時候曾經俾同學蝦，令到佢好唔開心，導致佢要立定決心練好泰拳。因為都細個有俾人恰嘅，咁學完泰拳，啲同學都知道啦。就冇恰我啦。最辛苦係減磅咯，可能減10-20磅啊。短時間內，每日又冇得食嘢啊，飲好少水啊，但係又要不斷出汗，不斷用力咯。以前不嬲都冇參加活動嗰啲，莫講話參加比賽啦。咁打拳可以令我對自己有信心咗嘅，覺得自己終於揾到樣嘢自己叻嘅長處，又有攞獎啦。即係以前都冇攞過獎。短短一年，阿豪打泰拳已經拎到啲成績。透過呢項運動，佢亦都重建自己嘅自信心。可惜一念之差而走歪，阿豪喺15歲嗰年因為打交而被捕。因為我嘅打拳嘅技術啦，應該運用喺更好嘅發展嘅。但系我就將佢用咗喺一啲出邊唔係好正當嘅事情上邊。當時就個心紅啦，覺得自己好打得啦。啲朋友有咩事都會打俾我，叫我出嚟啦。即係需要用到拳頭嘅時候，咁所以當時就成日都會有啲拳頭交嘅。俾人拉咗之後，阿豪被警司警戒，但係佢冇因為咁而有悔意。反而以為年紀輕，凡事冇後果，可以繼續用拳頭解決問題。即係冇反思啦，反而會覺得自己好好彩，咁都冇留案底，淨係俾人拉翻嚟就算啦，咁樣警司警戒。所以經歷完呢樣嘢之後，反而覺得自己勁咗，哇！俾人拉過好有型，
啲朋友又覺得哇，你咁犀利嘅，撳都冇事咁樣。讀完中三之後，阿豪就轉學，終日無所事事同接觸毒品。校方好直接地同我講，叫我退學啦，自己咁樣，係完全冇轉彎抹角嘅。咁嗰段時間就日日都遊手好閒啦，同啲朋友去玩啊、飲酒啊。咁又有幫啲大佬去做嘢啊，賺少少外快啊。咁後來就會掂毒品啦。反而係冇乜目標咯，即係可能氣過一日係一日啊咁樣樣咯。有時候諗翻起轉頭嗰啲氣嘅日子，即係會時間過得好快咯。喺19歲嘅阿峰眼中，曾經以為學校係最悶嘅地方，翻學只係毫無意義嘅例行公事。但係有一次佢同同學打交之後，學校罰佢停學4個月，佢先識得驚。本身喺學校就係大家都好唔中意大家啦，咁佢撩下你，咁佢我又撩下佢，我就嬲起嚟，我就打到佢啦，咁佢話要佢報警，咁我就入咗警司警戒啦。即係都唔算話特別中意讀書嘅人嚟嘅咯，冇得上堂啊，到時候會好迷茫啊，即係你冇得好似人哋咁樣平時一齊上堂啊。年少氣盛，阿峰要付出代價。在沒得上學的日子，他反而珍惜讀書的機會，在老師的幫助下實行停學不停課。一個星期都會叫我一次的，草草埋埋功課啊，給我去做啊，又叫我 keep 住溫書啊，即是會給我考埋個試的。我是感覺到老師啊和學校啊，即很多好多嘅包容性咯，佢就算我俾人停咗課之後翻去教讀書嘅時候，佢都唔會話有歧視眼神啊咁樣望住我。停學4個月之後，阿峰重返校園，除咗努力備戰文憑試，亦都積極參加唔同嘅活動，連老師都讚佢生性咗。都話你嘅狀態有好轉啊！你為人積極咯，做學校嘅某種職位啊，可能就話你有進心有加，翻到去係比較積極咗嘅，即係可能平時啊比較專心咗咯，即係為咗之後嘅公開試而作準備咯。現時介乎10至20歲犯案嘅青少年，會被界定為青少年罪犯。基于他们大部分都仍然在学，学校就成为帮助他们重返正常生活的重要角色。当学校知识的时候，当然我们的训辅人员或者我们的专业的社工就会提供不同的一些辅导。但是在于学校来讲，只要学生是需要我们支援的时候，我们无论哪方面情绪或者学业方面，我们都应该提供他那个学习的权利。目前涉及輕微罪行、未滿18歲及符合特定條件的青少年罪犯，都會以警司警戒的方式取代檢控程序，希望俾佢哋有改過自身的機會。接受完警司警戒之後的青少年咧，咁啊進行一個監管期，為期2年嘅。咁期間咧，我哋會接觸佢哋啦，去做家訪啦。咁喺2年入邊咧，就希望佢哋唔會再犯事。如果有需要的話，我們會直接在家長同意和青少年同意之下，就轉介給社會福利機構。接受警司警戒又沒得上學的期間，音樂成為阿峰的心靈寄託。在社工的幫助下，阿峰透過學吉他令到自己走出情緒低谷。因為當初彈吉他嗰時候，你撳得耐啊嘛，嗰啲指尖嗰啲咪會損細嘅。咁你痛嗰陣時候，啲箭就話：啊，其實我吉他咁辛苦，咁學嚟做咩咧？但係可能有機會係呢個係你嘅自己嘅成長啲空間嚟咯。
可能係幫助緊你自己咯，可能要你冷靜一下，可能再度一度自己條路再點樣行。經一事長一智，由以前性格暴躁嘅少年，阿峰終於變得成熟同懂事，逐漸揾翻生活嘅目標。雖然做錯事而要停學四個月，反而令自己有機會沉澱，同時明白慢慢行一樣會到達目標。嗰陣時都係比較衝動啲嘅個性格，對屋企人啊，對老師都係咁，即可能有啲唔妥啊，就會好容易好大聲啊，發脾氣啊，可能翻學就瞓下覺啊咁樣，即係冇乜自己興趣啊，都冇乜潛力同埋嗰種心態咯，一啲上進心都冇嘅，可能捱過一日得一日啊。我反而係覺得可能呢件事會令到我提早俾人哋行前咗一步咯，可能提點到我，可能係你人生中成長得最大嘅空間。犯事的青少年接受警司警戒之后，是否可以洗心革面痛改前非呢？他们在迷途当中还需要什么帮助呢？我们下一节再看。阿豪初中的时候因为打交而被警司警戒，读完中三之后决定辍学，浮浮沉沉了一年，在社工的帮助下重新为自己的将来定立目标。他有跟我谈过，就是想我做一下事，给我目标自己，不要那么懒的人，所以就决定做些自己有兴趣的事，做下车房啊。原本希望转换新环境可以摆脱以前班损友，同时戒甩埋吸毒嘅恶习，点知一切事与愿违。之前就同我啲同党嘅朋友啦，成日都会食嘅。之后就喺车房做，有啲唔系咁好嘅同事啦，都有吸毒嗰啲嘅。由原本平时放工先食，去到翻工都要一路食一路倒啊。深人的辛苦呢，你是會只坐在那裡不動都可以很辛苦，我自然就會抵抗不到那個誘惑咯，所以就會再重複復切咯。重回正途的路不易行，當內心搖擺不定的時候，身邊有支持自己的人很重要。因為那時候有社工跟我說，如果我是真的想戒的話，必須要遠離的人，即係心癮起啊，咁我咪會打俾社工傾偈咯。即係佢陪我翻屋企啊，或者揾佢食下嘢啊，傾下偈啊，揾個安靜啲嘅地方啊。咁呢啲都係方法嚟嘅。點啊？你近排翻工嗰個點啊？冇乜特別。而家幾開心？疫情係咪又影響到你哋？在歧途当中，阿豪接受过不同社工的辅导，但是似乎都找不到出路，直至他遇到香港青年协会青年违法防治中心外展社工关姑娘。一开始其实抗拒的，因为觉得你不要来烦我啦。其实之后就 feel 到他是真心想我们好的，所以就开始慢慢接受咯。所以之後有咩事或者有咩煩惱啊，都可以第一時間揾下佢，聽下佢意見咯，同佢傾下偈咯。關姑娘同阿豪可以話係亦師亦友，佢經常提醒阿豪做人要望遠啲。但係之後有冇打算？讀書咯，其他嘢要讀書咯。誒，但係你之前自己話唔中意讀書，唔讀書喎，咁就真係讀書啊？咁突然嘅，進修下自己，讀英文班。我對將來啊，工作上有啲咩煩惱，都係揾佢傾嘅。如果我工作上可能想轉下環境啊，或者想讀翻書啊，佢都會俾好多意見我嘅。
可以是一些心灵上的东西，他讲到的东西是安慰到我。有时以前做一些不是那么好的东西，我心都有点过意不去的，即是他会开解一下我咯。过去四年遇到有些什么心烦的事，阿豪都会跟关姑娘去到海旁聊天，对于自己未来的规划亦都会问下他意见。聊下将来的事，将来会读翻书咯，进修一下自己咯。好彩自己冇案底咯，将来可以做一份工或者找工都冇咁难咯。更加坚定而家做嘅嘢，依家行嘅路系一定系比以前啱咯，一定系比以前进步咗咯。嗯，即系问熟，你系中文最正嘅。嗯，中文啦。系咯。同阿豪一样，因为打交而被警司警戒，更加被学校停学四个月嘅阿峰。亦都想重拾书本。他今年刚刚考完文凭试，未来会继续升学。不单止社工和老师，连家人都很支持他。家人都支持得大的，你读多啊，咁啊继续读啊，可能知道我考 DSE 嗰阵，咁佢咪会攞啲生果啊入嚟嗰度食啊咁样咯，即系等于佢哋嘅支持我。青少年犯错接受完警司警戒之后，想步入正途其实不容易。近年各界提倡家长、学校、警方、社工四方协作，帮后生仔重回正轨。很多时候他们在犯了事之后，如果作为一个是完全不认识他的人，其实他未必有信心可以帮他处理。可能他都担心我们都是帮助警方搜集证据，他们的家长、他们读书的学校，他们支持是绝对重要的。如果透过一些协作，相信他们重新面对他们未来的前途是更加有帮助的。47岁的振伦，后生的时候经常闯祸，他15岁的时候开始吸毒，更加试过偷窃、伤人和危险驾驶。他多次进出监狱，一共坐了13年监。初时啊，就系自己啲陋习咯，吸毒啊，呢啲嘅问题咯，即系处理唔到自己嘅生活啊，咁啊，即系乱七八糟，所以我需要入去食冰，食到自己个精神病，同埋同我屋企人已经完全相处唔到啊。喺毒海浮沉多年，无数次尝试戒毒都失败。5年前，他在一位传道人的鼓励下，终于的起心肝，坐上这艘船入岛戒毒。一想起以前那个生涯呢，现在我会望下啲海景啊，睇下啲风景啊。翻去的时候呢，我好像觉得是一种加油的感觉，就因为出面的世界太过多嗰啲诱惑，太多的拉扯啦。呢幅相其实真系都唔知点解会影咗唯一，因为系只狗，因为呢只狗系我唯一嘅朋友。振伦自细喺单亲家庭长大，爸爸要出去揾食，自己好似冇网管，结果误入歧途。原生家庭嘅缺失，甚至影响埋自己同太太同个女嘅关系。至于我再次希望你清楚明白。我不打算再和你一起，我已习惯了这些生活，亦希望你不会因为咁，又用好似以前咁，俾藉口自己又去吸毒。我都希望个女能够有一个唔再一样嘅爸爸，能喺所有人面前抬起头，有个全身爱锡她的爸爸，保重。因为振伦咁多年嚟不知悔改，令到太太好失望。在他入岛戒毒初期，太太就写了这封信跟他分手。每次看封信，他都很后悔。每次看见女儿开始大的时候，自己都很想去改变。但是那一次怎么都想不到，我竟然去到临上堂那一刻，我竟然即是弃保潜逃。我想为什么你会这样，以前你大陆又自己又坐过，在香港几年又坐过，
喺我個女裏邊咧，呢個係我嘅致命點嚟嘅。好似而家個女開始有開始大嘅時候咧，我管教唔到嘅時候咧，而係我自己好似老鼠拉龜啊，無從入手。咁啊，呢幅就同我太太同埋個女啦，就係復和嘅第一餐飯，咁啊影咗啦嚇。輾轉多年，鎮麟終於成功戒毒，之後更加成為呢一度嘅職員，幫助同路人脱離毒海。而家太太同埋個女都原諒咗佢，佢話會用自己嘅經歷教導個女，千祈唔好行差踏錯。家長嘅教育啊，當然啦，最緊要要成日喺佢身邊要有個身教咯。我好坦白咁樣同個女去講話自己過去嘅所做嘅一切啦，咁啊希望佢能夠明白到長要有目標咯，要有方向咯，做人長要有盼望咯。年少無知做出非常行為，社會同屋企人嘅體諒同埋包容係佢哋繼續前行嘅強心針。當你父母不支持你的時候，你自己都會很迷失咯。他們沒有習慣過我咯，無論怎樣發生怎樣都會企在我身邊咁樣咯，一齊去面對咯。飛行少年只要迷途知返，一樣可以踏上康莊的人生大道。玩我都玩得好多啦，都夠啦，咁啊可以認真咁專注咁樣做我而家或者將來要做嘅嘢咯。而家年輕人唔好再好似我以前咁樣咯，行翻少啲冤枉路咯。